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籃球嘅情報室第25集，我係提督小紅，我係提督星士嘅。咁今集呢，就我哋講下近排啲嘢啦。咁啊，上個星期日就係 Comic World 就第39啦。咁就唔知大家有冇去呢？咁啊，我同阿小紅都有去嘅。咁就揾到我就知道我而家係同而家唔同噶啦嗰日。係啊，小紅嗰日係 cosplay 嘅。嗱，嗰日係啊，就應該唔係好多人，係應該唔會太多人揾到我啦。係啊，因為佢 cos 個樣完全唔同晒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係啊，我哋等陣，我哋等陣可能有相睇。係啊，睇心情啦，睇心情。睇你星士肯唔肯將我啲雙眼圖掉出嚟？咁我嗰日就我都係參與者嚟嘅，我就係某個檔嘅康檔嘅人士啦。咁啊〜都係啦，咁啊當然都會有啲收穫啦，就大家正如眼前所見呢日，咁呢啲都係上個星期日入手嘅，咁我哋逐本講下啦，咁啊中間嗰本就係啦，講唔講得未啊？講啦，你都講咗咯。係 Jun and Yuri 嘅，咁就算係宣傳，係咯，算係本地同埋台灣嘅社團嚟嘅。係啦，咁就都多人嘅，都算係大手嚟嘅。唔係都係大手，我講錯咗，係大手，因為佢嗰日有人排隊，係大手區嚟嘅。係啦，咁都好多人買嘅。喺日本參展嘅喎，先有翻。有 Jun and Yuri 都有日本參展啊，咁就大家都見到啦，本嘢就其實。憑樣你都大概估到啦，都係裡面啲圖咧都有翻少少色氣度嘅，咁啊總之都好靚噶啦，係啊，咁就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攤嘅，咁就唔係淨係得香港就我就冇乜去睇嘅，其實因為唔知點解我覺得喺出邊兜得多啦，即係純粹係冇計啊。咁啊，仲有本地之外啊，仲有內地嚟啦，咁啊呢本呢。就真係唔提唔得啦，因為呢本好過癮。咁呢本呢，就係右手定質嚟嘅，應該係內地社團嚟嘅，其實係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呢本嘢呢，大家望下都感覺到一本嘢好厚，但係好遺憾裡面啲嘢就真係太正，所以唔出得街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可以示範下呢本嘢有幾神奇啦。係啊，呢個時候呢，咁依家呢，大家會見到呢本嘢呢。就隻奔風係黑絲隻奔風係黑絲狀態啦，係咁我哋交由我哋交由小紅去負責，係啦，咁佢只需要摩擦過嗱一摩啦，快啲摩，係佢一路摩一路講呢本嘢過癮嘢咧，就過癮在咧，佢個封面係高科技嘅，佢用嗰啲溫度嗰啲物料去整咧，咁啊預熱咧就會有啲神奇嘅效果。我哋小紅好努力咁樣示範俾大家睇，所以呢本嘢咧當日係絕對買過人應該絕對都唔會後悔嘅。仲有呢本嘢咧，即係我哋畫面上面睇唔到啊，但係事實上咧呢本嘢已經嗰個位已經化晒，因為我哋撐住係咁捽。你有冇啲可以發熱嘅有人死？得啦，我哋成功啦，係啦，我哋成功啦，場外遞近啲，咁啊，哇，夠啦，縮翻嚟。嗱，所以咧就呢本嘢係相當厲害，咁啊，實在有好多畫面都唔出得街啊，我哋勉強揾啲可以出得街嘅俾你。得呢本咁樣，嚟，你咁樣遮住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裡面仲有啲咧就真係太正啦，太正就唔出得街，所以就係啦，原圖係啊，咁奔風本身都出得街啦，咁就係呢本嘢真係好過癮，咁樣遮啦，出得街嗰種係相當過癮呢本嘢，咁啊都 OK 嘅，我覺得接受到嘅，係啊，都 OK 嘅，咁仲有其實好多攤檔都會見到男人啊，我呢個都出得街嘅，出得你都冇遮咯，除咗呢邊遮，係啊，唔使遮啦我話。你睇佢嗰個島風嗰個同天津風嗰個夾帶擺翻上去先幾。咁啊，講埋我隔離呢本啦。我呢邊呢本呢，就係用風筒吹係可以睇晒嘅。好似係我冇記錯係日本嗰個組織親自過嚟參展啊。係啊，係日本嘅嗰個社團負責人親自過嚟啊。咁佢有好多本嘅，咁呢個就係其中一本啦。咁我哋下面仲有一本嘅。咁就其實就係你當聖地巡禮咁，即係有啲咩呢？嗱，我一路講一路打開啦。咁其實譬如呢本
係啦，即係實景寫真集咯。譬如呢本珍珠灣呢，咁嗰個提督呢，佢就自己過去珍珠灣去美軍基地嗰邊影啲相，咁就佢實際影咗啦，跟住再加翻啲資料俾你啦，咁啊呢本就係珍珠灣同埋即係珍珠港同埋中途島嗰邊啦。咁呢本就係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就係佢哋係啦，佢哋嗰邊日本橫須賀同武學阿吳啊，作勢保鎮首府，佢係走過去嗰邊影相，咁啊一本，咁呢兩本都幾抵啊，因為我唔知點解啦，我喺日本其實係見過呢兩本嘢嘅，竟然係啊，日本嘅富之餘係有得賣嘅，咁但係如果計翻做港元嘅話呢，就唔止嘅，嗰日喺會場呢，呢兩本嘢超平，賣30蚊一本，30蚊咁樣，係啊，價錢我哋呢啲唔係咩秘密嚟嘅。咁啊，30蚊一本，但係我印象中我嗰陣時喺富之餘見咧，計翻日圓絕對唔值呢，即係絕對唔止呢個價，所以我都覺得幾奇怪，點解嗰個負責人自己走落嚟香港就要整到本嘢咁鬼平？係啊，我都唔知。不過呢個又係啊，再講啦。咁其實即係代表其實都有日本人有心機係會直接走過嚟呢邊參展咯。好事嚟嘅呢個。係啊，咁啊 cosplayer 嗰邊就小紅講下，佢嗰日有 cosplay 嘅。嗰日。即係我 cos 提多，咁梗係周圍揾啲男娘影相啊！呢個就係我嘅目的嚟噶嘛。咁其實不可告人嘅目的，冇錯。唔係咁，其實你告咗人啊？唔係，其實場入邊就我覺得唔算，即係都仲係即係嗰個邪教係多啲嘅。哦，大家大法好，即係大法啦，都仲係。但係男娘都多，都男娘 cosplay 嘅男娘其實都唔算多，即係你會見到一大堆大法10個，有一個男娘。再少啲啦，差唔多啦。稍為意外嘅其實係因為見到有南佢喺 cafe 嗰隻大和咯。南佢呢嗰隻係啊，南佢呢嗰位大和啊。cafe 嗰隻大和咯，即係3月28號。哦，即係嗰位大和。嗰位大和親自過咗嚟呢邊，即係又出現啦嗰日。係嗰日有嘅。不過嗰日我感覺上，因為我看檔啊，我冇時間周圍走。我感覺上喺我前面行過，即係你知唔係所有 cosplayer 都會周圍走噶嘛？唔係所有 cosplayer 會入場噶嘛？但係我感覺上入場嘅 cosplayer 都有嘅，都唔係冇，都有。即係我見到前面都有啲男人行過嘅。我遇到嘅就大約，我諗成日遇到嘅應該得20個到啦，唔算太多啦。應該20零個。係啊，即係差唔多啦。你即係要數嘅其實係大約，即係你第6區域隊4個咯，跟住5項戰友、雙金剛、我有見過雙金剛，跟住雙島風，唔係3隻島風，一隻係聖誕版嘅，2隻係正常版嘅，跟住隻津明，跟住一隻E8啊，唔知點解嗰啲潛水艦隊少咗。冇晒得翻啊，同埋有羅盤良咯。啊，羅盤良，嗰個大巨。係啊，咁啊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只不過其實咁樣計起就始終會同台灣有啲距離咯。因為其實事實上呢，今個星期日呢，台灣就有第3次嘅 County 噶啦。咁就係啊，即係今個星期日係啦，今個星期日即係過多3日啫嘛。係。咁就到台灣嗰邊已經係第3次啦。咁啊，第一次就係1年前嘅3月啦，跟住之後好似冬季有一次，今次依家春季咪第3次咯。咁就香港就本來嗰陣時候之前係吹過風話要搞香港嘅 County 嘅。我有。係啦，咁依家就終於有眉目啦。咁但係都係講緊7月12啊。係啦，都係講緊7月。我哋嘅場外組攞本上次。係啊，呢本呢。就係上年第1屆台灣 Can Only 嘅，咁就係啊，E8有影相啊！原來有貓，真係有貓。你哋講到咗隻貓。有貓係啊，有貓，不過我冇見到。我撞唔到喎。係啊，咁啊，其實真係你話講真，同香港比咧，台灣係會熱啲嘅，hot 啲嘅，係啦。係啊，有藍佢一個係大和啊。藍鬼咖啡嘅大，金剛都有，金剛有2隻啊！我整咗同一隻影嘅係我。始終金剛係第一熱門嘅。我最得意嘅就係隻 RJ 咯，
佢塞咗我啊，係啊，嗰個喺佢喺場內都有周圍走，我時候都成日見到佢。佢塞咗紙巾喺個心口度。係啊，塞咗個紙巾盒喺入面，因為佢話玩翻同人揀啊，係啊，玩翻同人揀啊，係有個同人係咁樣玩嘛，係啊，好正好正，唔係即係我嗰陣時候見到咧，我手係有喐㗎，即係唔係有抬一抬，我有 friend，即係我諗一諗，冇嘢啦，我都係我有 friend，我有個 friend cos 提督咧，佢真係影咗張相，就係佢掹紙巾嘅。呢個肯定玩嘅，呢個一定玩。佢既然咁樣整得，一定係貨你咁玩嘅。時雨都有，時雨我真係見唔到喎，可能我時雨我唔多覺，可能我較冇遲去啦，我係2點幾先過到去㗎。因為今屆望落去感覺上人都唔係話太滿，都多嘅，但係未至於話逼到爆炸咯。上面仲有神通同埋 Naga 咯。唔知村內嚟㗎，我唔記得，我冇親眼睇到。可能你動畫化咗之後，呢啲多人識咗，所以可能有人想 cos 佢動力大咗嘛。Bookie 都仲未出到嚟，都未有人 cos Bookie。我哋嘅地位主角。我都係時候去揾下咧，日本會唔會有人 cos Bookie 啊？我真係未見過，暫時嚟講。係唔知啊？唔知啊。咁就係啦，咁啊呢個同人嗰邊啊講到呢度先啦，即係其實咁講啦，香港爭啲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你同人嗰邊唔知點解都硬係少揾啲嘅，即係同台灣嗰邊比，冇計啊，你慢啲，即係大發圖啊，同埋唔止大發，唔關。同埋。最主要一個原因，大家會感覺到嘅就係你喺個同人場裏面冇得買18禁本，呢個係一個差好遠嘅地方。因為 Kanko 咧喺日本同台灣咧，其實有好多18禁本咧，但係香港唔買得。咁啊嗱，攞中間呢個嚟做例子又好，其實中人 Uni 主力係畫18禁嘅，係啦，即係佢近排近作佢有2本18禁本，呢本咧就只係畫冊嚟嘅啫，係啊。咁就佢加翻啲嘢，佢裏面啲圖其實都多係掹翻18禁嗰2本嘢出嚟嘅啫嘅圖嚟嘅啫。咁所以你就會明啊，個問題就係你冇得 J 咧，你冇得 J 咧就即係唔吸引啦。你唔吸引咧就冇話題，冇話題咪炒唔起咯。其實我覺得差好遠㗎，講真。你冇話題炒唔起啦。其實佢個 set 雖然話有張印嘅簽名版咧，你感覺上都算其實都幾靚。即係你係憑到過，你覺得抵翻少少。如果唔係佢入邊，即係我買嗰一 set，其實佢入邊即係一啲好，即係同你平時買開一樣一份本。咁香港其實主流，咁香港主流都係行呢種 set 嘅，係啦，係一 set 即係裡面有好多嘢，咁但係就係嗰啲咯，即係都係嗰啲咯，唔係幾等使嗰啲咯。咁但係你有你睇啦，即係你有你點睇啦。我啊覺得即係 keep 翻，即係你話以提督原 game 為主嘅，咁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。我覺得即係 keep 翻個群呢個圈裏面，即係大家都係玩 game 嘅多嘅。咁依家因為動畫化咗，有好多人都係齋睇動畫啦。咁但係都好多人睇完動畫都會入翻 game，即係會入。有啲啊。係啦，會嘗試去入 game 玩噶嘛。咁你 keep 翻主流係都係大家都係自己人玩 game 嘅話，咁大家交流都容易啲。啲質素都會高翻啲嘅。係冇話高唔高嘅，即係大家都係熟。即係大家熟落自己人咯，會係熟啲咯。但係好難有多啲新血嘅咁樣嘅。咁冇乜所謂啦，呢樣嘢睇你點睇嘅。係咯，我冇所謂嘅。咁啊，講翻入 game 啦。咁啊，近排撈餅撈到去下個星期13號咧就會完㗎啦。咁啊，同時咧，咁啊，官方有公佈嘅，咁就係麻煩去上啦，係啦。去我電腦圖咁啊，公方有公佈 Twitter 嘅，咁啊13日 update 嗰陣時候咧，佢會同時咧就會有一艘防空巡洋艦，係啦，即係曾經改裝過成為防空巡洋艦嘅重巡，會有實裝改移嘅。咁其實咧，基本上都已經呼之欲出㗎啦，因為對比翻事實資料咧，我哋嘅 Maya Sama 咧，即係摩耶。咁就曾經係做過後期改裝嘅，咁佢拆咗掹咗一支20.3，咁啊改咗做對空嘅高角炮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基本上都應該係佢嘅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咁啊升定啦，
係啦，咁啊升定啦，即係當然呢個 Maya 咧，我哋講緊係你哋鏡頭見左邊嗰個啦，咁啊右邊嗰個係倉檔嘅我個啫，人係較推薦右邊嗰隻，右邊嗰隻勁好多。係萌啲嘅，準題萌啲嘅就右勁邊。好多嘅。係啦咁 game 就係左邊，咁但係大家都應該可以期待一下，即係 game 入面嘅嗰個立繪咧，大家會感覺到，即係 Maya 咧有個花名嘅，就叫做番長，因為佢個樣望落去係有啲古惑仔嗰種，係啊，即係古惑妹嗰講到種，咁樣，係啊，所以咪叫對同埋佢對胸高啊嘛，所以叫對胸番長嘅。咁但係根據之前嘅實際嘅例子，即係大家都知啊，改咗意之後，乳黑嗰啲全部變晒樣噶嘛。全部變咁所以可能 Maya 都佢個形象可能會我諗改得好佢都應該會勁都唔出奇。變㗎啦。係啊，咁同埋最緊要咧，佢唔改意嘅話咧，就真係會俾秋月撳住。跟住冇計。係因為秋月個對胸實在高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係好唔正常。即係 Maya 變到好慘咯。不過我覺得驅逐艦啊，唔使同巡洋艦比嘅。咁始終定位有唔同嘅，係啦，即係兩件事嚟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大家都可以多隻改意永遠都係好事嚟啊嘅。練下咯。其實呢隻嘢就大家都應該，我諗唔多唔少，應該有啲人都有練㗎。拖我出去打啊！係啊，其實 Maya 咧，咁幫你打佢。其實 Maya 好好噶，因為班 Maya 咧18咧就可以改嘅。咁所以其實我知有唔少人，包括我在內咧，第一手有頭幾手會練嘅重巡咧有 Maya 份嘅，就係因為貪佢18咧就可以改啊嘛。因為你唔會喺改之前捨得將嗰架艦餵滿佢啊嘛，即係近代化改修啊，你唔會捨得餵滿佢咩？因為你明知你需要改造嘅，你預先你改滿佢有咩意思？你哋咪即係嘥咗啲料啫嘛。係啊，咁佢18咧就可以俾你改。咁咪即係慳咯，時間快咯，慳啲嘢啦。係啊不過其實18咧真係好快㗎啦，真係好快啊！你就咁去3-2打幾場搞掂，係你廿零場， 5-4揀掉落去都 OK。係啊，打20場左右就搞掂。咁啊，係咯。咁啊，game 就近排就呢個係主要消息啦。咁啊，Kanco 咧除咗動畫化近排 hit 咗之後咧，就日本嗰邊咧都可以講下嘅。日本嗰邊都多咗幾個活動嘅，咁我哋嚟講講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首先講下披薩客，係啦，呢個都應該好多人知啦。咁啊，係已經開始咗啦，去到4月5號嗱，看圖識字啦。咁係咩咧？就佢喺外面order 呢一個送披薩，係啦，order 披薩。咁咧佢就會送個盒俾你嘅，即係個盒就係呢個盒啦。大家見到報酬1係呢個盒，咁咧就順便咧佢就會送埋呢一個 clear file，即係 file 夾啊。咁啊，第一彈就係6區啦，咁啊大家見到係6區，係啊6區咁嘅樣。第二彈就未知嘅，未公佈。3月16。係啊，3月16號先知。啱好就係我測驗嘅。係啦，咁跟住仲有啲特別嘢嘅，咁啊其實嗱，即係我 keep 住講，大家要 keep 住知啊。其實呢啲全部香港都冇份嘅，咁我話大家望下流下口水算。係啊，望下口水算啊。咁啊，仲有得抽獎嘅，咁我哋見到啦，12個人12份，等身大嘅。咩叫等身大？等身大咪即係人咁高。人咁高。係啊，人咁高咁嘅紙板咯。有咩用咧？冇啊，其實我都唔知有咩用。攞嚟擺。佢到底送嚟有咩？冇位擺。咁樣。冇位擺。你係要咁樣。冇位擺。喺屋企就。冇喺擺呢個真係個問題。之後約埋一班籃球嘅 friend 一齊喺度，約埋一齊嚟睇到，全部一齊喺櫃。唔知啊，唔知啊。就係咪就衝埋去攬住佢周圍跑足一個圈嘅？中間呢個就正啲嘅，佢係有簽名㗎，有簽名㗎。嗰個日文話俾你知，你唔可以揀人咯。唔可以揀人選啊，係啊，咁中間5名嗰個咧，佢係有簽名嘅，即係嗰個聲優會親自簽喎，佢直筆簽啊，內層係啦，隔離嗰張都係 poster 嚟嘅，2張都一樣，都係 poster，都係有角色簽名。點樣睇都係左邊嗰張好啲，右邊嗰張官圖。係啊，咁啊衫啦，都係嗰啲嘢啦，係啦，咁呢啲係抽嘅啫。咁啊，跟住仲有啲特別嘢嘅。如果你係 exactly 去啦，呢個其實喺邊度咧？呢個就喺秋葉原附近嘅啫。喺呢度咧，喺呢度 order 嘅話咧，會零零丁丁送張賭風嘅 sticker，卡貼俾你啊。冇錯啦。係啊，呢個 size 就係八達通嘅。係啊，可以黐買卡，可以黐八達通，可以黐你個學生證啊！你想點就點啦。可以黐啊，你。係啊。係啊，可以有好多。好啦咁呢個就係披薩克啦。咁跟住披薩克之後咧。又有呢一個啦，呢個係咩咧？
羅神咁講啦，日本呢，我哋香港就有71同 OK 便利店啦。日本呢有好多間嘅，即係我有講緊好多間，有幾個大嘅。咁啊，比較多嘅呢就係羅神同埋 Family Mart。Family Mart 其實台灣同大陸都有啊，香港未有啫。係啦，咁啊羅神都係同佢平起平坐，即係一樣，即係就正如你周街行過見到71 OK 一樣。係啊，咁你周街行咧，你一係都見到 Family Mart， 再唔係你就見到羅神嘅，你周街都有嘅呢個便利店。咁佢又同Kanco 咧有合作啦。其實就呢樣嘢就唔新鮮嘅，因為之前譬如 Love Life 啊嗰啲有好多嘅，佢都有合作嘅。咁就係咯。係啊，之前佢 Family Mart 喺Kanco 咧都有，係啦，都有個 Kanco 咧。間係咁樣噶嘛。係啊，咁所以都唔出奇。咁呢個佢係有啲乜東東咧？佢就係有依家見到主要兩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買嗰啲新圖嗰啲叫咩咧？維他命 C2，即係嗰啲飲嗰啲營養劑嗰啲咁嘅嘢啊，係啦，咁就買一支咧，就你揀一個好呢啲 poster 仔，係啦，咁啊拎一支，跟住呢度自己揀一款咧，應該係，咁啊自己去 counter 度俾錢，就係咁簡單，係啊，有就有，冇就冇，先着數量限定啊嘛，即係冇晒就冇啦咁咯。咁呢4張入邊咧，第1張同第3、4張係值得攞嘅，因為第2張係舊嘅張圖。係啊。第2張係啦，呢樣嘢好過癮嘅。日本嗰邊咧，啲 Twitter 咧出翻嚟咧，啲羅神啲鋪頭入面咧，咁啊有得俾你揀啊嘛，所以吹雪係冇人揀。係啊，唔知係咁啱揀晒佢添咗一盒全新嘅落去啊，定係因為真係冇人揀啊？即係隔離嗰啲都有空窿噶啦已經，咁但係吹雪嗰個位咧仲係 full 嘅。係啊，張圖夠噶嘛？咁啊，第一樣呢個啦，第二樣佢都係嗰啲嘢啦。咁啊，又係買嘢送嘅。咁呢個就係 file 啦。咁啊，動畫套嚟嘅，即係動畫人設咯。剩下來嘅都係欠語。其實就都係嗰啲啊。其實大家咧嗱，我望埋第3個嚟，大家就明顯感覺到啊。嗱，呢個就係個實況啦。就有實況啦，陰公豬啊！你望下右邊，剩咁多，剩多啲噶，剩得多啲噶，感覺上係咁啊。仲有一個新嘅，呢個係咩呢？呢間廠呢就係藥鋪嚟嘅，藥房嚟嘅。仆街。係啊，咁就第6小天使，因為大家記唔記得有一集咪煮咖喱嘅，咁咪煮到6區手指傷晒嘅，咁所以我哋需要繃帶，我哋需要醫療用品，咁所以就我唔知係咪計定嘅，即係咁啱，可能一早傾定啦，即係呢間公司同 Kanco 呢一早傾定，咁又知道會有呢一集，咁所以就差唔多時間就推出啦，咁又係送嘢嘅，咁又係抽嘢嘅，嗱呢度就係抽嘅咯，係啊，咁啊見到100份 A 啊，100份 B 啊，即係曉響雷電影各100份咁咯，好撚黐線嘅，係啊，呢件衫唔錯啊，咁佢正就正在啲圖算係新嘅啦，係啦，咁啊仲有特製急救箱添，不過都係抽啦，係啊，都係抽啊。咁其實大家你尤其是你望呢啲呢，其實呢唔多唔少呢，你都覺得係熟口熟面嘅，因為其實佢哋永遠都係一圖多用。我都知啊，即係同一張圖呢，佢其實攞去做呢樣嘢，做嗰樣嘢，同邊一間公司合作。出一嚿乜？係啊，出一個 file， 又係出一個 poster， 其實全部都係同一張圖嚟嘅。佢之前未有動畫嗰陣仲衰，因為佢淨係得嗰幾張。係啊，你淨係識得用嗰幾張。立繪永遠就係得立繪，即係唔似大家平時立繪 file。你上自己 Facebook 度，你見到啲同人圖周街飛啊嘛。咁但係你商品化，佢哋唔會拎翻同人圖噶嘛。乜鬼嘢都係攞翻佢嗰張立繪出嚟，萬用立繪大哥啊！係啊，所以你動畫化就會好好多咯。咁你依家你見，譬如呢度呢條全部都係動畫版噶嘛，動畫人設嚟噶嘛。好多。係咯，咁所以咁樣係會好好多啊，感覺上係。同埋佢新圖，即係點樣講都好，都係新鮮啲嘅新圖睇，好過你下下都立繪啊，大哥啊！
係啊，已經去到厭啦，悶嘅大佬啊！係啊，有少少厭。你諗下佢仲要有胎啊，噼里卡啦，佢問你，一人問你會唔會抽？我會抽，我唔會啊。唔係，如果我喺日本，我去到日本咁我會抽嘅。咁我近排冇去日本嘅行程預定，咁咪冇得抽咯。呢啲即係啱啱講呢幾樣嘢啊，羅神啊、披薩克啊、嗰間藥房啊，你都要去日本嘅分店度買先有得抽，即係先有得拎，先有得抽噶嘛。全部都唔關我哋事嘅。其實就唔係好關我哋事。我哋都係得個睇住。係啊，我哋都係話翻俾大家知，俾大家知有呢單嘢咯。係啊，知好過唔知。即係話結婚都係嗰張，係冇錯。係冇錯，結婚都係嗰張，咁係咁噶啦。你都預咗啦。係咁啦。你預咗啦。係啊。佢俾多一句音，你算俾面噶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有陣時候加啲新語音，你已經好高興。700英換一句音幾大啊？唔抵咩？都係嘅。要講嘅。抵啊！知唔知一個簽名都要幾嚿水喂，你幾廿蚊換一個語音我都 OK 啊。係啊。 ？OK 㗎，真係 OK 啊！咁啊，近排嘅動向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日內容就我哋唔使講咁多嘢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復活翻一個我哋好耐之前有嘅傳統嘅就係，交俾你啦。係啊，就係每逢去到尾聲呢，我哋都會有一個環節啊，就係係啊男娘介紹啦。咁就係因為已經太耐冇講啦，所以我哋要提一提，到底講緊啲咩呢？我哋就會揀一首男嚟講啦，係啦，介紹下佢史實嘅資料，咁啊，等大家熟習下。其實我知個個人又即係大家玩 Canco 咧，有一睇動畫一個原因就各式各樣啦。咁我知好多都係為女嘅。我都係，咁但係大家玩得多呢，唔多唔少，我相信大家都係會對軍事嘢點都會有啲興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知多啲呢，就總係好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我又唔會講到太深嘅，唔使驚，因為我都唔識咁深，係我都係見到啲咩就都係 Wiki 嗰度抄下㗎咋，係啊，咁啊，我哋係維基。我哋都係維基黨嚟嘅啫，係啊，咁就今集我哋男娘介紹會講咩呢？講邊首呢？咁啊預告邊有提過啦，講翻大男嘅，咁就係啦。其實呢就唔易估，唔係唔難估嘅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喺個台前面擺咗一首男，其實就係講呢一個啦。咁就大家應該離得遠，依家去翻主畫面先，去翻主畫面先，加翻大，咁啊大家睇得清楚啦。咁就係呢一首啦 ，Shogaku 長學個歌聲係啦，大男嚟嘅。咁啊，我諗動畫化咗之後，都應該人氣都有翻咁上下嘅，尤其是有一兩集佢戲份多嘛。OK 嘅，係 OK 啊，尤其是前集有肉同埋有肉咯，其實係啊，前集即係大和嗰集，佢哋戲份多咗嘛，係啊，有肉咁啊，所以大家都唔陌生噶啦，即係大家都會有玩 game 都知道佢記得個名唔係好似 Kisaragi 咁樣。係啊，都知道佢係叫太太啦。咁啊，太太何解？等陣再解釋啦。咁就長學呢，就係日本海軍後期嘅主力嘅航空母艦嚟嘅。唔係，所謂嘅後期主力呢，我意思係講緊，因為呢一架艦起嗰陣時候呢，就係同長學、同瑞學、同大和一齊起嘅，大和武藏，係呢四架艦係一齊起嘅。咁個時代呢，嗰陣時係講緊，喺開戰之前呢，曾經有段時間我哋叫做海軍假日嘅。咩意思呢？就係即係大家都冇嘢做放假啦，係啦。咁就嗰段時間呢，就因為有條我哋叫華盛頓軍縮條約嘅嘢限制住啲艦，咁就唔可以起得太多嘅，即係啲大美日係啦，美日英法呢，就要按照呢個條約規定呢，就只可以起一定數量嘅大型艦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資源太多啊！唔係即其實大家約好咗唔可以軍備競賽就咁啫，係啦。好中意嗰個年代。嗰陣時候第一次世界大戰啱啱打完嘅，係咪？係打完之後嘅事嚟嘅，係啦。咁就長學就係同大和武藏一齊起出嚟嘅，即係喺嗰段時間係後期起啦。咁就佢個特性係咩呢？其實佢呢就係飛龍二航戰，飛龍
嘅後繼型嚟嘅。咁所以咁樣計呢，係啦，計史實嘅話呢，計翻史實嚟計嘅話呢，就同 game 入面唔同啊。蒼龍飛龍呢，咪好有料嘅，九九冷爆啊嘛，係啊，大家都知啊。係啦，咁就但係如果你話個空就等於飛人甲板嘅話呢，其實呢，長殼型呢，即係長殼同碎殼呢，係應該大過佢啊。何解呢？因為佢係後繼型嘅關係呢，已經吸收咗前面嘅經驗呢。佢係起得好大架，相對係大架嘅，即係大過飛龍同蒼龍一個圈嘅，一個馬直情係啊，大成個圈成個馬。咁如果你計飛行甲板嘅話，就應該越大就越大啦個人。咁係啊，不過呢個係設計問題嘅啫，即係官方角色設計嗰陣有問題。RJ 之所以冇呢，大家都知啊，因為佢係冇飛機係有個突出嚟嘅位㗎。嗰個我哋叫艦橋、艦島。如果喺航空母艦嘅話呢，就因為你成塊板平啊嘛，個飛行甲板平啊嘛，咁呢嗰個位呢，我哋就唔叫艦橋嘅，嗰嚿突出嚟嘅嘢呢，就我哋叫艦島，好似一個島咁嘅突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就 RJ 係冇嘅，咁所以咪平咯，真係平，真係平。上面係乜？係啊，上面乜都冇，佢個艦島收埋咗喺下面啊，即係收埋咗喺飛行甲板下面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唯一嘅特色同埋佢嘅遺憾。係啊，呢個就係佢嘅遺憾，係啊，咁啊，不過我哋唔講佢太多，主要我哋講翻長殼先。咁啊，長殼型就起咗兩手嘅啫，就係長殼同埋碎殼啦。咁我哋今集係講長殼嘅，講翻。咁啊，長殼有咩特別呢？就佢喺 game 入面呢，就其實大家呢就會少用嘅打活動。咁啊，大家都心知肚明啦，因為佢啲格仔一樣多啊嘛，24、24、24、12啊嘛。所以呢，係啦，咁啊。唔係長殼碎殼都用得少，因為大家都係24、24、24、12。咁大家打活動呢，其實基本上你而家都係加賀、蒼龍、飛龍，呢三個啫。啊，有大鳳咧就會上埋大鳳嘅。啲都啱嘅，大鳳好啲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大家冇理由你裝12架彩雲乜有 Q 用咩？其實我覺得蒼龍呢個情況係最好嘅3架。係啊，飛龍啊，飛龍3架，蒼龍都係3架。蒼龍唔係，蒼龍唔係3架㗎。3架啫，3架。我淨係識咗蒼龍啫嘛。哦，好咯，我信住你先，我信住你先。都係3架。我信住你先，係啦，係啊，所以最好用，所以係啊，即係大家推圖嗰陣時候咧，基本上都好少用得着5行嘅。但係5行咧有個好處嘅，係啦，長殼有個好處啊，就係咩好處啊？就係佢其實整體總數係大嘅，佢淨係少過加賀同埋大鳳嘅啫。咁所以講緊，如果你係做普通日常嗰啲任務呢，又或者周回，即係譬如要撈嘢啊、升戰果啊、練艦 Cling Crown 呢，其實你用長殼呢係好抵嘅，兼且佢個燃彈消耗係低啲嘅。其實呢樣嘢就同史實唔合理，啱啱就提過啦。佢其實個 size 咧就係比蒼龍飛龍大噶嘛，用多啲啊嘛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又用少啲喎，何解呢？嗱，就咁解嘅，因為呢，自從著名嘅慘劇中途島開戰之後呢，1、2航戰咪冇晒嘅，咁啊其實日軍就得翻5航戰長殼同碎殼呢2架大型嘅航空母艦去撐住條戰線嘅啫，咁所以佢哋就好忙嘅。即係好忙，即係所有嘢都有佢哋份啦，所有戰爭都有佢哋份嘅，係啊係啊，所有戰爭都要參與啊，幾乎咁啊屢敗冇話敗唔敗，即係屢戰屢戰屢戰再屢戰，戰到直至戰沉為止。咁所以佢哋好忙，咁為咗體現佢哋呢一個後期呢一個咁吃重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哋真係好忙啊嘛，咁所以可能就特登改到佢哋有食蛋慳啲啩，我唔肯定啊。我呢個真係冇發現嘅。係啊，咁就同埋值得一提呢，就其實長殼呢，佢哋嗰個馬力呢係高過大和，佢哋係最高啊。大和呢係冇佢哋嘅嗰個引擎呢有16萬匹馬力。16萬常規出力16萬匹，而大和型呢係15萬幾千匹嘅啫，係啊，即係你唔計超負荷運轉嗰啲呢，嗰啲特殊情況呢，長殼呢嗰個引擎呢係勁啲嘅，即係裝得多啲啊，即係個出力大啲咯。咁所以佢都行得好快嘅，34節左右，係有34節超快，好快咯。超快咁，不過其實飛龍、蒼龍都有差唔多咁嘅速度啊。其實你架艦細都容易跑得快嘅，
係啊，咁飛龍彩龍細啲嘛。咁長鶴同穗鶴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在於長鶴咧喺史實入面咧，就同穗鶴拍檔打仗咧，就成日都食蛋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幫穗鶴去接蛋。係啊，幫穗鶴去啃，其實就冇話幫唔幫佢啃嘅，只不過佢中招，穗鶴冇事啫。係啦，唔知點解。咁所以就係啦，人品唔夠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咧。就喺 game 入面都會知啊，佢又有被害擔當男呢個稱譽嘅。佢啲運氣係特別大。係啊，咁又而且佢又喺 game 裏面嗰啲語音呢，又係賢良淑德啊、人妻咁嘅屬性啦。又係幫人擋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完全就係一個即係完全係一個太太嘅形象，仲要係好護住自己個妹。咁所以有好多太太控呢都會好中意長鶴嘅，所以係啊都叫佢太太啦。就係升完就算啦。咁又其實計翻史實咧，就長鶴同穗鶴喺中途島之後咧，就要同美軍，即係唯一得翻佢哋兩架大艦同美軍交戰咧。其實佢哋戰果就好勁嘅，擊沉咗美軍嗰陣時候幾架兩三架，我諗至少兩架大黃蜂號，跟住仲有咩咧？我唔記得啦嚇，即係證明其實我唔係一個軍事處，我都係睇 wiki 嘅啫。係啦，咁就其實就仲有擊沉，除咗擊沉啦，都有擊傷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哋個戰績都好彪炳嘅，係啊，即係滿身傷痕，同時都換來無數戰果咯，係啊。咁啊，當然就去到後期呢，其實就冇得計㗎啦，因為美軍呢啲航空母艦呢，即係講緊同長鶴號、穗鶴號一樣等級嘅艦嘅話呢，去到後期呢，美軍呢係講緊1個月就一艘。你長鶴同穗鶴完咗之後，日本再起嘅就係得大鳳啊，即係大型啊裝甲大鳳、順龍呢啲。得幾架啫？順龍仲要3秒沉。係順龍仲要極速沉啦！呢個真係慘。順龍3秒。咁你點樣鬥呢？即係人哋同你10個為1個，係啊。咁所以去到後尾呢，就有一場海戰又係好出名嘅，叫馬里亞啦。馬里。如果中文呢，就係叫做菲律賓海戰嘅。係啦，日本嗰邊呢，就稱之為馬里亞納。係啦，馬里亞納海戰。係啦，咁就佢去到最後呢個就係長鶴最後嘅戰役嚟嘅，咁就係啦。去到嗰陣時候呢，其實美軍已經係即係講緊真係同你講緊10幾艘圍你嗰幾艘，係啊。咁你前面，尤其是你前面呢，你中途島打後幾個戰役呢，你日本呢啲飛機呢，除咗飛機之外，馬里安都係射火雞嗰個。Yes。係啊，射火雞。咁啊，除咗艦載機啦，飛行員都損失得好多啦，已經。咁日本又補充唔到喎，係啊。咁啊有好多原因嘅。咁總之佢補充唔到啦。咁其實好弱㗎啦，即係已經好屎啊。講緊係啊。咁啊喺呢個菲律賓海戰入面呢，咁就講緊美軍係有成13艘啊，好似係13咧，應該好似係啦，都係呢個數啦。咁多艘航空母艦圍你日本大型嘅航空母艦啊，就係嗰陣時候就得翻長鶴、穗鶴同埋大鳳都去埋嘅，係啦，跟住仲有一堆即係飛鷹啊嗰啲細嘅航空母艦，輕空都去晒，即係喐得嘅都喐㗎啦，即係喐得嘅都去晒啦，咁就互相圍毆啦、互轟啦，咁就問題呢，就係日本嗰陣時候呢，就主力機種都仲係0戰5型嘅，即係對空加6啦，咁但係對面呢。對面已經係對面係講緊佢哋嗰隻型號叫地獄貓嘅，係啊，即係野貓同地獄貓，即係講緊如果要對比翻個對空值咧，大家當係對空加10左右啦，至少啦，係啊，咁點打啫？打條春咩？跟住仲要對你係新人，即係你啲老手死晒啊嘛！對面呢可能已經係熟練㗎啦，即係你大家知啦，熟練即係嗰陣時候有做活動嗰啲會有熟練送啊嘛，熟練嘅99爛爆，熟練嘅零戰啊嘛，熟練係會再加高啲啊嘛啲性能，我好合理啊。咁人哋係本身個基本值已經高啊，再熟練對你啲新人，仲要制空值唔夠嘅，咁會發生啲咩事？大家都諗到啦，好正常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就發生咗啲慘劇，其中一樣嘢叫著名嘅馬里安納烈火雞嘅，咁就。
即係好似俾人當即係日本啲飛機咧，就好似俾人火雞咁，俾人當火雞咁射，咁，全部瓜晒落去。輕鬆鬆射咯。係啊，咁冇咗制空權會發生咩事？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啦。好似係咪先平時打係啊玩 game 咁啊，人哋係啊玩你一俾人發現就拜拜㗎啦。轟落去。咁所以喺嗰一次戰役入面呢，長鶴嗰邊嘅編隊呢，就俾美軍嘅艦載機襲擊啦。咁就食咗幾支其實長鶴呢，就唔係食艦載機死嘅，唔係食艦載機啲炸彈魚雷死嘅。長鶴呢，係食對方嘅潛艇死嘅。咁啊，對方潛艇有艘潛艇咁啊浮咗上嚟，咁啊送咗長鶴一堆魚雷嘅。咁啊，長鶴又避唔切喎，因為佢嗰陣時候好似做緊起飛作業嗰啲，唔可以周圍喐。咁啊，見到都擋唔到啦。咁啊，一嘢就好似食咗4支魚雷，砰砰砰砰，係啊，食咗4支魚雷，咁就好快呢，就成架船呢，啊！我哋可以用呢一格嚟模擬一下，會拆佢出嚟先。咁呢，嗰4架魚雷呢，就打中一邊嘅，我唔記得打中邊邊啊，左邊啊，係啊，我唔記得啦，係啊，總之打中一邊啦。咁呢，打中一邊啦，咁架船一邊入水咪向一邊移。浸落去嘅，係啦，歪落去啦。咁佢係另外一邊入水啦，即係佢人為另外一邊入水，咁兩邊都入水一樣多，咁咪平衡翻咯。咁啊點知嗰邊入過龍喎，咁即係搖翻去另外一邊，跟住咧都未搞掂，因為仲係戰爭交戰狀態啊嘛。艦手咧就突然好似唔知食咗啲咩，總之有事啦，就穿咗窿定唔知點，跟住咧架艦咧就咁樣啦，咁樣。鐵達尼號係啦。鐵達尼號式沉，要浸埋係啦浸，個艦手咧就沉咗入水，到最後就成架嘢咧就好似倒樹裝咁，就係鐵達尼號咯。咁啊沉咗落去啦，係啊，鐵達尼號咁就最都沉得幾快係。咁事實上咧喺長鶴戰沉嗰陣時候咧就死咗過千人，1200人。鹹嘅。講緊呢個戰死數呢，只係僅次於當時中途島，即係咁多艘航空母艦啊，各自啊，只係僅次於中途島開戰入面沉咗嘅加賀啫。加賀之所以死得咁多呢，又係因為都係因為架艦沉得太快，佢係大爆就砰成個變成火炬咁，係啊，咁樣沉嘅，係即係救都救唔切。咁而長鶴之所以救都救唔切，就係因為佢變咗做倒樹中咯。咁到倒樹中啲人滑晒落去，點救唔切？係啊，救唔切。咁啊，1200人，即係講緊係死勁多。正常就算啲艦戰沉呢，都唔會死咁多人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而嗰一場戰役裏面呢，其實呢，大鳳呢就喺佢隔離嘅，即係喺佢附近嘅一齊嘅。而大鳳呢，就喺過咗廿零分鐘後呢，就同佢一齊沉咗啦。漏油係啊，即係漏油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漏油係好耐之前嘅事，就係過咗廿零分鐘之後呢，即係喺佢真係沉晒落去之後呢，就開始砰砰砰砰係咁爆炸，個肚裏面係咁大爆炸，就過咗20分鐘左右呢，就都沉埋啦。係啦，咁就嗰一次戰鬥入面呢，就日軍呢就冇咗長鶴啦，亦都冇咗大鳳，咁連飛鷹都冇埋。輕空嚟嘅，飛鷹都冇埋。咁啊，其他嘅航空母艦就撤退到啊，咁但係都全部都重傷噶啦，即係包括穗河。穗河喺嗰次戰鬥入面係冇沉到嘅，成功退避咗嘅。咁但係講緊咁多艘艦上面嘅嗰啲飛機師呢，就幾乎就已經死晒啦。啱啱都講咗一列火雞啊嘛，你都變咗做火雞咯，你仲有得救咩？條人即係個人命冇得救啦，凌空爆炸都變咗做火雞。凌空爆炸。咁冇啦，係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令人相當遺憾嘅事情啊！但係其實長鶴本身個實力同穗河一齊都係算好好啊，因為計設計呢，其實佢哋同就算計個艦嘅設計呢，就算同美軍後期嘅嗰個主力級別嘅航空母艦呢，都唔會話太差嘅，即係都係差唔多，大家都當差唔多水平。咁但係大家都知啦，大家練艦都知啦，大家有架艦之餘，最緊要有咩呢？有飛機啊！有飛機啊嘛，咁人哋用烈風嚟 SM 你演習嗰陣時候你都明噶啦，係咯。之前啲好耐之前冇對空 cut in 噶嘛，你見到對面一堆空母，你知道你唔使打唔使點打。係啊，咁啊我對面一堆空母反而打得輕鬆喎。咩啊？仲要日本，因為啲空母我哋想象中咁硬。
好容易射穿嘅。你仲要日本係冇防空好弱，係啦，即係事實面。咁所以呢樣嘢就令人相當遺憾。咁啊，當然你估好似動畫大和咁咩？三色彈，啪嚓！事實嘅三色彈係射唔到飛機係啊嘅。事實上有好多嘢呢，其實呢就同 game 入面嘅設定呢就完全唔同嘅。例如啱啱場外有提過三色彈呢，其實呢係好睇唔好用嘅。飛機係啊，好睇唔好用嘅。佢嘅效果呢就同大家喺動畫裏面見到嘅效果係一樣嘅，就係放煙花，但係啲煙花呢係打唔中啲飛機嘅，亦都打唔傷啲飛機，即係本身就已經打唔中。就算真係俾你好彩打中呢，亦都唔會打得傷。係啦，因為個效果就真係同放煙花一樣，即係就咁好睇嘅啫，但係冇殺傷力嘅，係啊，咁就打地面基地就非常好使。打地面基地呢，其實啲三色彈呢，點解會有冇用呢？就好難講嘅，因為喺史實面呢，金剛型呢係有用過，金剛型嘅金剛同津明啊，定係金剛同比睿，定係霧島啊？同津明，麒麟獅馬，津明張明同津明，麒麟獅馬，麒麟獅馬咪，打麒麟獅馬係戰艦對軍啊。係啊，打係啊，同咁就都有用過但係嘅，㗎嘛係啊，有用過三色彈去用三色彈啊軍機場嘅。咁但係個原因呢，就唔係因為三色彈特別好用，個原因係因為佢哋嗰陣時候佢哋嗰個有咩彈就用咩彈，塞入去啦。佢換唔翻。有咩彈塞入去個主炮就射出去啦，係啦，嗰陣時候換唔三色切，彈射落去個艦裡面冇其他彈種，即係佢有咩彈種就全部拎晒出去轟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個效果咧就你要同其他炮彈攏埋一齊嚟計啊嘛。咁所以實際上淨係計三色彈有冇用呢？算吧啦，係啊冇乜用，算吧啦，唔算太有用。啊。咁就今集啊，節目時間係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下集。係啦，今集應該又冇乜特別太多嘢講啦。係啦，雖然我哋咩都講啲咁，但係基本上都係咁多噶啦。係啦。咁就去到節目尾聲呢，咁又係時候要呢一個 Red Money 嘅答問題送 Red Money 嘅環節啦。係啊，咁關於呢一樣嘢呢，我有啲嘢呢係要強調下嘅。我知道呢度呢，有啲觀眾呢睇緊嘅提到呢，有啲呢係識得小紅嘅，係啦，跟住呢。係呢樣嘢咧，我就係同嗰啲人講嘅，特別同嗰啲人講，係千祈唔好俾我知道你係識得小紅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絕對唔會抽中你。係啊，即係我係隨機抽，我真係隨機抽。但係點解有陣時候會出現啲好神奇嘅情況，我自己都解釋唔到。係啦，咁就所以就千祈唔好俾我知你係邊個咯。係啊，咁就得啦。係啦，咁就今集嘅問題咧，就等我諗下先。睇嚟今集。我哋講咩好呢？問咩好呢？睇嚟我張圖係冇。我哋講咗同人。睇嚟我張圖就出唔到嚟啦。嗱，我哋講咗同人啦，又講咗啲 Concall 呢啲商品宣傳，跟住不如今集就用小紅嚟再睇。搞錯我我諗下先。你放我張圖出嚟咪得咯。啊，有啦，你講㗎。有啦，都係考下大家有冇聽，有冇留心聽嘅啫，就。問翻南梁介紹裏面啲嘢啦，咁就係啦。問咩問題好呢？長學有啲咩特色啊？唔係呢啲好難答。問我簡單啲啊，長學最後一戰沉沒咗嘅嗰個戰役係咩戰役呢？你答我中文又得，你答我日文又得，你答我英文都得，係啦。你 Wiki 揾到嘅嗰個基本上就啱噶啦，係啦，咁啊重複多一次嘅問題啦，就今集答問題送 Red Money 2000點嘅問題呢，就係長學型航空母艦一番艦長學號喺最後一場參加嘅戰役，即係戰沉咗嘅戰役，佢參加咗嗰個戰役名係咩名呢？中文、英文又或者日文都 OK 嘅。咁啊，知道答案又想抽 Red Money 2000點嘅朋友就遲啲就過多陣就去翻 Facebook 次文化放送部。咁啊有一個 post 咧就會 post 出嚟嘅，就喺翻下面。係啊，答問題。我哋有冇撳掣？係啊，去翻嗰度答問題，咁就等抽獎。咁啊名額咧每集都係得一個啫。咁就係啦，基本上係得一個啦。總之，咁就要變成冇朋友嘅人啊！抽中俄文呢係因為我睇唔明嘅關係呢，我係唔會承認嘅，係啦，
啊，因為中文、英文同埋日文我都睇得明，所以只限呢3種語言係啦。咁就交啦要。要試試。咁就我哋抽中咗之後呢，就截止日期呢，就係今個星期日嘅夜晚12點啦。咁就之後呢，我哋就安排個時間啦。其實真係睇我幾時得閒，咁啊抽啦。咁啊抽中咗之後呢，又睇下我幾時得閒啦。咁我就會喺 Facebook 度 post 翻個結果啦。咁又要再睇我幾時得閒。其實咁總有時間我會得閒嘅。咁你就攞到你張 Web Money。係啊，咁我就會通知你，俾張 Web Money 俾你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影嗰張 Web Money。刮開咗個銀漆，跟住用完咁就直接影俾你，係啦，咁你就自己去入點啦，係啊，自己去入點啦，咁就好方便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住喺台灣啊，住喺美國啊，住喺加拿大嗰啲啊，你咪用普通話講。係啊，你都可以照參加，冇問題啊，因為唔需要我寄俾你咁麻煩。咁我哋咪用國語講一次嘅。是但啦，邊有大陸睇都會睇啊，屌！咁有台灣睇到噶嘛？咁睇聽得明啦，聽得明嘅自然會聽落去啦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係。係啦，Sir。咁啊，下集我哋再見啦，一個星期後。咁啊，一個星期後咯。OK，我做。有咩特別啊？我還可以。係啦，咁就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啱啱好啦，40幾50分鐘。咁啊，我哋下集時間再見啦。好，好，拜拜。